大家你俾林 Sir 發嗰啲咧都唔係點樣認真讀過新法㗎啦。我而家好榮幸咧，請阿林 Sir 同埋 Miss Wong， 咁啊 Miss Wong 咧就啱啱你都識啦，係嘛？咁我請阿林 Sir 講幾句唔係廢話，係好説話嘅。我諗都諗唔到啦嚇，今日能夠見到咁多同學，即係靚女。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啲組織嘅人啊，真係好嘢，真係好嘢。其實全班同學都係嘅，個個都係有份支持嘅，個個參與過有份。我就6年入新法，就哇！我哋試過你好98年咧就離開。咁喺呢段38年嘅時間裏邊咧，我就69即入課室教嘅你哋嘅咧，就係由60至69嘅，所以咧好多同學都未必識我，即係未必知道。我70年咧就調咗個民福度，再由80年又翻去太子道。咁啊，所以呢段時間咧，入課室教書咧就係最初嗰9年，同埋最深尾嗰幾年。因為深尾教嘅科目咧就係英文、science、數學、物理都有。咁我想打埋一個溫頭，即係好簡單嘅講。即係呢40年裏邊嘅變化即係最初咧入嚟嘅同學咧，就係想讀書嘅同學。咁變咗咧，就由直至到75、76嘅7，到問尾嘅時候都仲係。我哋每一個禮拜去考試收一翻，即係話嗰啲人真係想讀書。送到屋企。後來咧就政府咧就慢慢買嗰啲位。好啦，咁我買咗位之後咧，就在你買之前咧，佢就睇咗3年係 full inspection。係。咁即係話睇下我哋裏邊嘅設備、教師嘅質素。所有嘅嘢係咪同佢中校同官校相同？好過佢啦！睇3年之後咧，就話 OK 啦。於是咧，佢就買晒所有個位啦。哦，買晒嗰啲，即係話喺9年半嘅教育裏邊咧，政府買晒。佢就代嗰啲同學俾學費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嗰個時候開始咧。唔想讀書嘅都要入埋嚟嘅，係啦。嗰故事咧就即係全部變晒嘅。咁你話俾我聽，你係咪好曳啊咁？係啊。你只要話係7幾年、75年之前嘅咧，曳亦都有限㗎。冇話氹你佢哋嘅呢個事實。咁咧就係由於咧嗰個適齡嘅學童啊，個人數一路遞減，咁故此咧，我哋80年之後咧就已經知道每5年就收一間，每5年就收一間。咁啊啱咧就收到咧嚇，即係太子道到99年就收啦。咁而家咧就剩翻雲福嗰個校舍，咁嗰個校舍咧，我估計我相信啦，我估嘅嚇，都仲係屬於新法嘅。唔係收咗啦，收租咗出嚟。係啊，租咗出嚟。租咗出嚟。我所知嘅資料就咁多。咁即係各位同學都知道多少？
大致上嘅變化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辛苦辛苦啊！